打工咁多年咧，都係時候犒勞下自己啦。咁珠海版淺水灣別墅總價600幾萬，冇靠屋企人，都冇按揭貸款嘅。咁暫時咧都冇買，但係咧你可以買嘅。咁今日咧就想自己欣賞下呢套大別墅，邀請埋大家一齊睇下，行啦。咁我哋一入到嚟咧，睇到係前院吓，4房嘅4個套間，有前後花園。咁入嚟睇下佢個房間戶型格局啊！咁入到嚟呢，就係一個開放式嘅廚房，呢邊就餐廳啦，仲有部 lift 嘅吓，呢個係送埋嘅。咁呢度就客廳，佢1樓嘅一個套間吓，空間都係非常闊落嘅。再睇翻佢個後花園啦。哇，後花園空間都係非常闊嘅喎。嗱，上邊仲有2層嘅吓，咁我哋依家嘅睇嘅係下碟。OK， 我哋再行步梯上去睇下佢個2樓。睇完2樓，我哋等陣再落嚟睇嗰個理下室。呢個就係主人房套間啦。呢個洗手間係非常大嘅，佢呢度啫整埋咗一個浴室。呢度呢就書房啦，衣櫃，睇嘅都係內部嘅園林景觀。呢個都係套間嚟嘅，空間都非常大，整埋啲衣櫃咁樣。OK， 我哋就搭 lift 落去，再睇下佢個地下室啦。OK， 稍等一陣啊，我哋直接搭 lift 落去。電梯有少少慢，但問題唔大嘅，安全重要啊嘛。平時行呢個步梯落嚟嘅，地下室呢度都係一個擺放雜物嘅位置。我可以睇到咯，地下室空間係非常大嘅吓。呢邊整咗個吧台。健身器材，咁呢個呢就係天井啦。呢度仲養埋啲魚添，靚靚啲金魚。再嚟睇翻佢個負1樓嘅一個套間啦。呢度都有個房間嘅吓，呢個就相當於管家房咯，可以留俾我哋住嘅。呢個就放洗衣機呢啲烘乾機呢啲嘢嘅雜物房咯，相當於係，非常舒適啊呢度。咁有興趣嘅朋友呢，歡迎私信我啊，我發詳細資料俾你睇下。情侶路嘅一個淺水灣吓。OK， 我哋下期再見啦。有興趣嘅歡迎私信我吓，拜拜。